每個人內心都有綠色種子，有啲已經茁壯發芽，而有啲人嘅種子仲係胚芽。我係時候出動啦！你好，我係綠鐵 B。你屋企有好多排碳怪啊！佢哋污染環境，仲會襲擊人類。綠色百寶，環保吸碳機，我哋一齊去將排碳怪吸走。就係咁，我哋開始周圍揾排碳怪，將佢哋一隻一隻咁吸走。好攰啊，又熱，真係好熱啊！我要走啊！你唔好走啦！我嚟一齊食嘢啊！好啊，哇，有好多嘢食啊！攞多啲，食唔晒都唔怕。排碳怪啊，好得人驚！唔使驚，我喺度。哈！排碳怪吸走。綠鐵 B， 對唔住啊！其實減碳任務每個人都有份。成個城市都俾排碳怪污染，變得越嚟越悶熱同污糟。我哋要一齊阻止佢，大家齊齊減少碳排放。換 LED 燈先。踩單車同步行，搭大型交通工具啦。唔用嘅電器掹插蘇，熄冷氣，開風扇。排碳怪吸走。綠鐵 B， 我哋成功啦！我哋去到一個好多大樹同植物嘅地方，空氣好清新。綠鐵 B 將收集翻嚟嘅排碳怪慢慢咁釋放出嚟。原來大樹嘅樹葉可以將排碳怪淨化噶，變成好多好多好清新嘅氧氣精靈。哇！我哋大家都要實行低碳生活，一齊保護環境。快啲掃描二維碼，睇電子繪本，學習更多環保小貼士。